哇，咩嚟㗎？羅定豆豉雞啊，羅定豆豉雞煲啊！呢個賣相大家中唔中意先？嗱，咁呢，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呢，就睇下我點樣一煲炒到底咯喎嚇。咁啊，多謝大家俾面啊！咁啊，跟住落嚟睇下我點做咯喎。嗱，要炒到咁乾呢，個雞煲先好食嘅。好啦，大家晚上好啊！今日呢，我想同大家呢就分享一個應該就係粵菜嘅名菜啊！叫做乜嘢呢？羅定豆豉雞。不過呢，今日我唔單止要整呢個羅定豆豉雞，我仲要呢就係要整呢個係羅定豆豉雞煲真煲仔菜系列，由一隻煲炒晒佢，得唔得呢？梗係得啦！大家跟住落嚟就睇下我點做咯喎。飲啖檸檬茶先，口乾啦。嗱，好啦，咁啊介紹下材料先。羅定豆豉雞梗係要有豆豉啦，係咪啊？嗱，而家咧我開緊，即係喺度咧就係燒緊個煲㗎嚇。咁所以咧我有時間同大家講嘢。咁啊豆豉啦，咁啊除咗豆豉之外咧，咁就有蒜頭啦，啊乾葱頭啦，跟住然之後咧有呢個係少少嘅辣椒調味啦，跟住然之後咧配料有葱到啦。跟住然之後咧，仲有呢個芫茜啦，咁啊愛嚟增味嘅。咁然之後咧，切咗方塊嘅呢個係洋葱啦，跟住然之後咧，切咗方塊嘅青椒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有水滾咯喎，呢個煲就快爛啦。睇到有呢個裂痕啊！好嗱，咁咧我先抹一抹個煲先啊！大家估下我最先要落啲乜嘢咧？好，閂細火先。最先要落嘅豆豉嚇，乜有咁嘅一回事？嗱，因為咧點解咧？因為咧我哋炒羅定豆豉雞咧，最後尾咧原粒豆豉就最好啊！咁然之後咧嗱，我哋先落少少油先啦。咁咧，將啲油咧就撥勻佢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攞啲豆豉落去炒乾佢先啊！攞啲豆豉落去炒乾佢先。嗱，而家我閂細咗火嘅，等啲豆豉咧稍為乾少少。如果唔係炒乾佢，比較硬身咧，第一佢嗰個豆豉味冇咁出啦，第二咧就係會令到咧。即係令到咧，就係話嗰啲豆豉最後尾咧就炒出嚟咧，就變晒樣啊！一粒豆豉都唔見到啊 ！OK。咁其實最佳嘅方法咧就係慢慢烘翻乾佢嘅。不過咧我就唔用咁即係花咁大功夫啦。OK。好啦，嗱，咁啊稍為炒乾佢之後咧，咁我哋就拎起佢咯喎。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拎起佢之後咧，我哋就放翻少少油落去啦。好，開翻大個火佢。嗱，等佢燒一燒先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唔夠熱啊！嗱，咁我而家介紹下呢個雞先啦。咁咧，麻煩大家嗱，我已經撈好咗噶啦，我再俾大家睇下嗰個 texture 啊。嗱，睇唔睇到？一滴水都冇倒流噶嚇。咁樣咧，我哋嘅雞咧，即係我哋嘅撈肉咧，嗰個餸咧就成功咗一半噶啦。記住啊，一定要撈乾身。大家想知嗰啲雞點撈咩？麻煩大家去翻其他嗰啲雞嘅菜式嗰度啦，即係話譬如話之前整嗰個薑葱雞蒸飯啦，我就全程俾大家睇到點樣撈雞嘅。咁啊好多雞嘅片咧，
我都有撈雞嘅部分嘅，咁啊麻煩大家去睇下啦。嗱，而家咧開始出煙咧，咁我開抽油煙機啦。好啦，咁呢個時候我做乜嘢咧？梗係先炒咗啲辣椒先啦。嗱，點解要炒咗啲辣椒先咧？我講過好多次㗎啦。你想啲辣椒好味嘅話咧，先係煎一煎佢，等佢咧出咗呢個係虎皮啊嗰個效果之後咧，咁嗰啲辣椒咧就好惹味嘅。OK， 記住啊！咁呢個步驟我已經係做過好多次，亦都解釋過好多次㗎啦。咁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跟住一齊做啦？嚇！嗱，咁我全部反轉晒佢啦。嗱，大家睇下得啦，我俾大家睇下，睇唔睇到有虎皮？我就係要呢個效果，但係唔好炒熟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洋葱落去。炒一炒啲洋葱啊！啊嗱，呢個虎皮啊靚啊，保證好食啊！睇唔睇到？我要炒到呢個效果，呢個效果炒嘅青椒咧就係最好味嘅。所以咧，即係你想啲細路仔或者想啲食客咧、食家咧食得出嗰種滋味咧，我哋係真係要需要係喺一定程度上咧，我哋係需要咧。係即係利用嗰個程序啊，去配合到嘅，唔係話一本通書讀到老。喂，我一定要即係要炒過拉過油先至有嗰種技術嘅，梗係唔係啦？我之所以能夠我單靠個煲仔都可以即係炒贏好多嘅餐廳，點解咧？咪就係因為唔固執咯嚇，唔會一成不變咯，要識得變通咯。好啦，嗱呢個時候。得咯喎，跟住然之後我哋繼續落油，少少得㗎啦，因為先頭有啲油喺度㗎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爆啲料頭啦。咦？唔使煎雞咩？大家一邊爆料頭一邊煎雞啊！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放晒啲嘢落去。點解咧？因為等陣間咧，嗰啲雞掟埋一齊嘅。嗱，先係煎香咗佢先，呢個時候啲料頭越煎得香啦。嗱，煲仔菜咧，其實好多時候除咗係我成日話嗰個甜麵豉醬係一個靈魂之外咧，其實乾葱頭都係煲仔菜嘅靈魂嚟嘅，所以咧，大家見到我乾葱頭我就落咗3大隻，如果細隻嘅話咧，大家可以咧就係落4、5隻都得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呢度我係1隻雞嚟嘅，呢一餐我落唔晒㗎嚇。嗱，鋪平佢，鋪勻佢。哇！真係我咁樣整啊！我話俾大家聽，我呢個雞咧，呢個雞煲咧，想唔好食都唔得啊！嗱，咁樣擺落去慢慢煎，唔好喐佢啊！等我煎一陣先，大概30秒到啦。咁其實咧，即係我想講嘅咧，就係話其實咧好多時候咧，呢度大概係半隻雞到啦。OK， 咁啊放多嚿落去。咁咧，其實咧好多時候咧，記住我哋好多時候炒餸咧，唔好一成不變，要因地制宜啊！我成日講嘅。好啦，嗱，而家差唔多啦，跟住然之後反轉佢，都仲未得喎，再俾佢煎多啲。嗱，咁啲紅葱頭咧，嗰啲料頭咧就會燶嘅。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反轉啲料頭佢啦。OK， 等佢唔好咁燶啦。好啦，嗱，而家差唔多啦，咁咧我哋就。嗱，大家睇唔睇到啊？我咧即係用煲仔煎雞都得㗎，唔一定要用鑊煎㗎。大家睇唔睇到？嗱，我俾大家睇下個 texture 啊！
睇唔睇到啊？啊嗱，呢隻雞我擺埋啲，睇唔睇到啊？有窿窿地嘅，咁樣啲雞咧先至係炒得靚㗎嚇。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差唔多得咯喎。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晒呢個蒜落去啦，唔係放晒呢個豆豉落去一齊炒。嗱，而家呢個時候咧，好可以放酒啦。嘿，煲仔都可以引火，有少少技巧啦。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放少少水落去啦，大概放30ml 至到50ml之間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由得佢。咁咧，等陣間咧，我哋再調味嘅時候咧，夠鐘嘅時候咧，我先再同大家分享。呢個時候我哋點啊？大概俾佢4分鐘啦。咁啊啲雞咧最緊要夠嫩夠香口啊嘛，所以咧炒雞煲咧唔好炒得太耐啊，記住啊！好，等陣間見啊！好啦，嗱而家就鐘響咯喎，咁啊睇下個結果如何啊？耶！嗱，有少少輕輕黐底咧係正常嘅，煲仔菜係咁噶嚇。嗱，但係咧基本上都冇黐底嘅。好啦，嗱而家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放晒呢個青椒、洋葱落去。嗱，因為咧佢係齋炒雞啊，所以唔使點樣調味嘅，因為你撈雞嘅時候已經調味晒㗎啦。放大概1茶匙嘅蠔油啦，跟住落少少嘅老抽啦，調一調色啊。咁啊，老抽大概係1茶匙到啦。嗱，咁啊已經好夠味。其實後邊落蠔油咧，主要都係俾翻嗰啲青椒入翻下味嘅啫。雞本身咧就夠晒味㗎啦。嗱，大家睇下，佢輕輕黐底㗎咋，唔係好燶㗎。跟住然之後，喂，放晒呢個葱落去，跟住然之後將呢個芫茜梗又放埋落去。哇！呢個雞咧夠晒野味啊！嗱，大家睇到啲雞係冇黐底㗎嚇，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嘅。好啦，嗱咁啊炒出葱香咯喎，咁啊完啦，熄火，搞掂。快唔快脆啊？快脆啦！嗱，因為點解咁快熄火咧？而家呢個時候煲仔佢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嗰個儲存個溫度咧係非常之耐嘅時間，所以大家咧冬天食先至中意食煲仔啊嘛。OK， 得唔得？咁咧，所以咧，大家要記住啊即係你覺得差唔多得啦，就唔好等佢得先至熄火，係提前熄火啊！好啦，嗱咁啊，一個簡單直接嘅羅定豆豉雞，咁就完成啦。簡唔簡單啊？梗係簡單啦。好啦，嗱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係總結一下啦。嗱，咁咧大家聽唔聽到嗰啲聲啊？嗱嗱聲啊！嗱，呢個聽唔聽到啊？大家咁咧煲仔咧就有呢個好處啊！咁就可以咧係即係就算係熄咗火都好，咁咧佢都好咩嘅，即係都好嗰個溫度都好高嘅。OK， 咁好啦，嗱，咁我而家總結一下，首先咧羅定豆豉雞梗係要食佢嘅豆豉啦，係咪啊？咁啊要食佢嘅豆豉咧，就要有豆豉味啦。咁所以咧我就落咗幾多下嘅豆豉落去嘅。咁呢個係第一啦。第二咧，大家有冇發覺我由煎雞至到燜雞其實10分鐘都冇啊？食羅定豆豉雞，我哋雞煲咧，我哋要食佢乜嘢？梗係要嫩滑啦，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由煎雞至到炒雞至到起咧，其實都係10分8分鐘嘅事嘅啫，得唔得？
咁啊千祈唔好煎得太耐喎。如果唔係嘅話咧，就雞肉咧就會過老喎，就唔夠嫩滑嘅喎。咁大家可以放心。嗱，點解你話喂我蒸雞啊都要15分鐘啦？點解你炒雞可以咁快得㗎？會唔會唔熟㗎？梗唔會啦。蒸雞同埋炒雞咧，佢個分別就係一個咧就係直接掂到高溫，即係炒雞就會直接掂到高溫，所以咧佢個時間會短好多。基本上5分鐘至6分鐘咧就一定全熟㗎啦，得唔得？但係蒸雞唔同隔水蒸啊嘛，佢嗰個面頭嘅溫度頂晒籠都係去到100度到嘅啫，即係啱啱過100度嘅啫，就唔會再高溫嘅，所以咧佢需要嘅時間就長啲。但係你直接攞落去煎雞咧，點解可以5-6分鐘就得咧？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佢高個溫度去到150度以上嘅，有陣時候你如果太大火嘅話咧，就去到成200度以上嘅。所以點解蒸雞同炒雞咧個時間爭咁1倍？因為溫度都差唔多爭1倍啊嘛。大家得唔得 ？OK， 好啦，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大家會見到咧，我成日咧都會先將嗰啲青椒係煎一煎佢嘅。點解咧？嗱，呢個咧就要講下古仔啦。咁我以前咧，我阿媽咧就好中意整咧，就係豉椒炒鱔嘅，即係黃鱔啊，豉椒炒黃鱔嘅。咁咧佢次次炒出嚟咧，我食完啲肉咧，我就唔食嗰啲青椒啊，因為我覺得唔好食。點解咧？因為唔夠香口，唔夠惹味。咁點樣先至可以令到嗰啲青椒咧又香口又惹味？大人細路見到咧，聞到都好想食咧。你就係要將嗰啲青椒咧就煎到佢起虎皮，咁咧嗰啲青椒就一定香口嘅。所以點解我次次無論係豉椒炒鮮魷又好，或者係啫雞煲都好，或者係啫大腸煲都好，我全部咧就將嗰啲辣椒咧、嗰啲青椒咧就先煎咗佢先，目的就係令到佢起虎皮，然之後咧就令到佢咧更加香口。自然咧，大家就算平時唔食青椒嘅咧，你都會食嘅，都會好想食嘅。OK， 好啦。咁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但係羅定豆豉雞咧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嗱，我哋啲豆豉咧就唔係一齊攞去爆鑊嘅喎，而係先係煎一煎佢，走一走油先。點解咧？可以令到佢咧就乾身一啲。咁咧，我喺炒嘅過程當中咧就冇咁容易啊，冇咁容易咧就係令到佢散啊爛啊。咁咧另一方面咧。咁樣煎乾咗呢個豆豉之後咧，嗰啲豆豉香咧就更加濃烈嘅。咁呢個就係羅定豆豉雞，冇豆豉味就邊得係叫做羅定豆豉雞係咪啊 ？OK， 得唔得？好啦，其實咧另外一樣嘢就話我成日都講，點解我將呢個系列叫做真煲仔菜系列咧，就講下我對飲食業嘅一啲睇法。咁咧我成日都講嘅，即係職業廚房咧佢好叻。但係咧，基於各種各樣嘅理由譬如話係呢個製程嘅關係啦、時間嘅限制啦，所以咧佢哋喺嗰個製作過程裏邊咧個程序上面咧係主要就係以短時間之內出到菜俾客人為主啊！呢個就係商業之道。但係其實咧就有好多嘅程序咧，我會覺得仲可以令到個味道更加改善嘅，所以點解我成日都咁牙斬斬下話好多時候即係好多個菜式起個題目都話係家廚贏專業廚房。點解呢？係因為有一啲菜式你真係只有喺家廚慢慢撚嘅情況之下呢，即係慢慢煮嘅情況之下呢，嗱嗰個唔係粗口嚟㗎，撚手小菜個撚啊，咁呢就。你慢慢煮嘅情況之下咧，你先至可以發揮到個菜式嘅最高嘅品質。例如呢個煎雞，點解咧？因為職業廚房咧，佢為咗要方便咧，就將呢個係走油就變成係乜嘢咧？就改良成為叫做係拉油。咁拉油同走油有咩分別啊？走油就係喺隻鑊度做嘅，拉油咧就成個炸爐成棚油掟落去，好似炸薯條咁去炸。咁所以咧，拉油嘅食物係唔夠走油咧，係嚟得更加香口嘅。因為點解佢掂唔到鑊啊嘛，鑊氣啊嘛，明唔明啊？佢嗰個即係雖然都有焦邊，但係佢焦邊個 pattern 啊，個分佈咧，同埋係呢個係嗰個均勻度咧，就同你攞落鑊去煎咧，同走油咧係兩件事嚟嘅。OK。
所以咧就好抵死嘅。雞咧你係真係落去個鑊嗰度煎過咧，佢先揮發到嗰啲雞油嘅香味出嚟嘅。係雞油冇錯啦，因為如果你走去拉油，即係喺個油鑊裏邊拉油嘅話，嗰啲油咧就會吸晒啲雞油去，結果咧你咪食唔到真正嘅雞香咯，得唔得 ？OK， 嗱咁啊，希望大家明白，我唔係真係咁特登咁麻擦，為咗要收視先咁麻擦，而係我的而且確掌握到專業廚房同埋家廚當中嘅一啲嘅difference 啊，即係一啲嘅差距或者係一啲嘅不同之處，我希望大家明白 ，OK 好冇？嗱咁我咧就唔講咁多啦，即係呢啲嘢可能係又有人覺得我牙刷嗰頭又唔中意啦，但係我希望大家明白，大家之所以咁努力去學習廚藝，無非都係滿足到自己嘅口腹之慾嚇，滿足到即係屋企人嘅口腹之慾，係咪啊？為屋企帶嚟呢個幸福嘅感覺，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嘅目的好簡單，就係想嗰嘢餸美味啲、野味啲啫嘛。咁所以我就指出唔同嘅製作程序、唔同嘅環境之下咧，就會係出現到一個唔同嘅結果、唔同嘅味道。我只係想講呢樣嘢啫。而有啲嘅味道的而且確咧，係真係家廚先至可以做得到嘅，好冇？嗱咁啊，唔講咁多啦，我女喺度吹緊頭啊，咁啊有啲嘈啊背景，唔好意思啊。咁啊係咁啦，多謝大家收看啦。港產係咁噶啦，屋太細啦，冇辦法啊，因為我個廚房對住個廁所啊。好啦，係咁啦，唔講啦，去食嘢啦，拜拜。